香港人經常朝九晚11，捱到頭痛冇精神就事少，最怕就搞到身體內傷。有人話胃酸倒流就係由壓力大造成，到底係咪真有其事嘅呢？如果你即係譬如壓力大、唔開心啊、激動啊啲咁樣咧，都會咧增加你身體嗰啲壓力荷爾蒙嘅分泌。壓力荷爾蒙嘅分泌可以咧增加你個胃酸分泌係好多嘅，可以講緊倍以上嘅。胃酸分泌過多啦，咁過多亦都會湧翻上邊啦。呢度咧有道活門嘅，呢道門咧正常咧係收緊嘅，咁變咗咧胃入邊嘅嘢咧就唔會湧到上去。但係有啲人咧呢道門咧係比較鬆嘅。咁比較鬆嘅時候咧，佢啲食物啊或者啲酸啊、胃酸啊湧翻上去咧，就會灼傷個食道啦。有時候咧食無定時啊，你會去到咁上下，你應該係食飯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開始會分泌一啲胃酸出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你打亂咗生理時鐘，變咗咧分泌嗰啲胃酸出嚟嘅時候咧，就冇嘢落肚咧，咁就胃酸會分泌過多啦。好多人都知道火燒心係胃酸倒流嘅症狀，但係醫生就話其實超過一半嘅患者都未必會出現類似嘅典型症狀。其實有其他唔係咁典型嘅病症，例如就可能只不過係少少胃痛咁樣嘅啫，好似消化不良、長期咳嗽啦，或者係長期嘅喉嚨痛啦，或者係講嘢聲沙、長期聲沙、氣管敏感啊，呢啲好常見嘅病症咧，好多時候都以為自己可能係上呼吸道感染啊、感冒啊嗰啲咁樣。咁到要係試咗好多次啲藥啊，都唔得喎，經常翻發喎咁樣。咁有時候有啲醫生就會諗，會唔會胃酸倒流呢？咁樣就會從胃酸倒流嗰方面幫佢去着手處理啦。唔好以為胃酸倒流好小事，長期唔理佢就有機會出現併發症，甚至患癌。例如會導致慢性嘅食道發炎啦。如果發炎發得太耐，導致咧呢個食道末端呢度咧，就嗰啲細胞會變化，佢就會增加第日患食道癌嘅風險。要治療胃酸倒流，大部分人都會用到胃酸抑制劑，但如果情況太嚴重，就有機會要做手術收緊括約肌。不過就算完成手術之後，胃酸倒流都仲有機會復發，所以未必可以完全根治。唔想要做手術先至後悔，最重要都係由生活習慣着手。最緊要食完嘢，食完晚飯之後咧，個4個鐘內唔好上床瞓覺。另外就係要減肥啦，肥嘅話咧個肚腩會大啦，導致咧腹腔入邊嗰個壓力又會增加，咁咧就壓住咗呢個胃，而咧好似你擠啲嘢咁樣擠咗啲胃酸上邊，將體重減低咧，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去減低胃酸倒流嘅症狀。全民自救抗疫手冊新增內容，教你做足個人防疫措施。